哋自己有 join 到個 Google for Education 嗰個，咁我哋開咗 account 俾所有老師、所有同學仔。咁嗱，成件事就方便咗，因為其實你見到啱啱我都用 Google 落嘅啫，我就唔係叫學生開 account。咁如果要開 account 咧，就相對又會複雜咗。但係咪即係完全做唔到咧？咁又唔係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喺學校推 e-learning 都係嗰個概念就係話，喂，同學仔唔一定識開 account 嘅。咁雖然可能係中文老師、英文老師，咁其實都可以有少少責任係幫下手同學開下 account， 教下佢花你少少時間，睇下會唔會 afford 到呢啲時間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可能即係都麻煩學校會唔會有機會就開到個 Google for Education 嗰樣嘢咯。咁如果咧再配合用埋 Google Classroom 咧，真係喺個 Google Classroom 裏邊，你有一班咧，咁直情咧係嗰班成班就會黐咗落去嗰個 episode 裏邊啦。咁就直情唔使落，即係唔使做頭先嗰個步驟添嘛，唔使帶同學仔入 MMC， 因為你一早已經係開咗 Google Classroom， 佢喺 Google Classroom 嗰度自己已經入咗去裏邊嘅話，咁就更快嗰件事。同埋咧其實結合咗 Google Classroom 咧，你呢個可以直情係喺個 Google Classroom 裏邊做功課㗎啦，已經係即係一個 Google Classroom 裏邊嘅功課嚟嘅。好，咁樣咧就係英文科，咁我就自己都即係設咗個題目啦 ，How to facilitate SRL in 4 skills。咁今日咧主講就係4個嘅，即係嗰 4 papers 啦。首先咧都會講下，其實咧以前我哋喺英文堂，無論我哋自己個年代啦，定係其實再早啲未即係咁 IT 嘅時間，究竟英文堂係點樣上嘅咧？即係我哋都回想翻，或者而家你未做呢件事，未 flip， 未有 iPad 喺你課堂裏邊，究竟你自己點樣上英文堂咧？嗱，我大概即係作為英文老師同埋一個英文嘅學生，咁都嘗試係去總括下啦。咁呢4個 skill 啦 ，reading， 咁通常你會有本書啦，有本 textbook 啦，咁跟住咧，通常我哋就話 pre-task、while task、post-task 咁樣啦，咁你就要 pre-reading 嘅就叫佢溫下講下啲 vocab 咯喎，咁嗰度都好多時間㗎咯喎，你要做 PowerPoint 喎，係嘛？即係你要俾啲圖落去咁跟住咧就解釋咩 meaning 咁跟住又叫佢背開始 dictation 咁樣啦，咁跟住咧就話 reading 咁佢去睇咯喎。咁一陣咧再講下有咩問題咯。Post reading 咁跟住可能有啲寫作等等Writing 咁你需要俾 input 啦，咁有 languages 上面嘅 input 啦，有嗰個 form and genre 上面嘅 input 啦，跟住你又想加啲即係佢又要加關顧佢有冇 ideas 啦，跟住咧咁你又叫佢寫咯喎，寫完你改咯喎 ，feedback 咁就改啦，改俾個分佢，可以寫句 feedback 俾佢啦。有啲老師仔細啲寫好多俾佢啦，咁都係花時間一件事嚟嘅。Listening 嗱 ，listening 咧呢度就通常你又係 pre-task 啦，咁俾啲 vocab 佢啦，你預期佢聽到啲乜嘢俾佢啦，咁跟住咧就聽啦，聽完就對啦。通常 listening 就對完就算㗎啦，通常都係咁啦。Speaking 咁要識讀啦，咁叫佢讀書啦，上堂咧通常一齊讀啦，但係你一齊讀又有問題嘅話，一陣間講下咯喎。ideas 咁俾佢啦，跟住 present discussion 已經好高階啦。以前我哋上堂嘅話係嘛？如果我哋上堂嘅年代直情係冇 discussion 㗎啦，係嘛？基本上好咁，基本上係咁啦。grammar 咯喎，咁老師嗱 PPP 啦，我哋英文老師最常聽到就係 present 啦 ，present 俾佢聽呢個 grammar item 就係咁樣啦。practice 啦，跟住叫佢做 exercise 咯，跟住好啲就有 production 咯喎，係嘛？叫佢寫嘢裏邊用咯喎。vocab 咁你通常喺 reading 裏邊教啦，叫佢默書啦，跟住咧叫佢做啲 drilling exercise 啦，即係譬如 fill in the blanks 咁樣啦。咁如果多花神啲，咁就有機會有 debate drama poems 咁嗰啲咧就又係都係一啲花時間嘢啦。有啲咩問題咧？呢一啲即係我自己覺得有咩問題咧？其實好大問題喎。點解即係香港學生學唔到英文或者上英文堂話悶咧？其實存在住好多嘢係我哋要解決嘅喎。第一樣嘢，譬如 reading。textbook 上邊嗰個 diversity 第一樣嘢，其實係咪俾同學仔真正接觸到我哋要睇嘅英文咧？嗰個 即係咪 authentic 咧？嗰啲 reading 我哋成日研究係嘛？跟住落到 pre-reading 咯，頭先我講話，喂你揼啲 PowerPoint 出嚟，跟住解釋俾佢聽，跟住你又要佢串到，又要佢明白點解，仲要你解釋10個字嚟一堂，2堂20個字嚟。咁跟住當佢記得晒20個字啦，代唔代表佢識晒成篇文點解咧？唔係㗎喎，係嘛？咁跟住
話 reading，你其實你點知道佢明唔明咧？你係咪 sure 佢明咧？咁你點樣 sure 佢明咧？其實就係唯有嗰啲問佢問題啦，做 reading comprehension questions 啦，係嘛？但係嗰啲問題佢隨時又唔明咯喎，係嘛？咁存在住好多問題呢度。Post reading 其實前邊嗰啲嘢佢未搞掂，你叫佢寫嘢，咁又係真係成個係 vicious cycle 嚟啊！最後其實佢又唔中意睇，同埋我哋仲要其實鼓勵佢多睇喎，係嘛？咁呢個層面其實好多時我哋都做唔到啦，除非佢個 motivation 係好強啦，係嘛？跟住 writing 咯，我哋俾 input 佢嗱 target language，我哋俾一次一堂佢咧，係嘛？2堂咧咁樣，咁其實又夠唔夠咧？夠唔夠佢寫到嘢咧？如果即係相對低能力啲嘅學生 format 上邊成日都會唔記得嘅。嗱，你中一講完一次，或者中四你講完一次咧，睇住啲 editor， 你係要寫 yours faithfully 嘅。你到中六，我諗成日聽啦嚇，係嘛？即係漏 s 啊、串錯啊。咁你係咪不斷中一至到中四、中六到你都重複幾廿萬次俾佢聽咧？咁啲時間又係即係都係寶貴喎。跟住個 task 啦，多數都係自己寫嘅，係咪？寫得到就寫啦，寫唔到就老師幫啊咁樣啦。Feedback 多數都係由老師嚟嘅，係啦，多數都係少嘅。點為之少啊？喂，你寫一人寫一句，一班以前40人，而家當你20個人誒，你一人寫一句，你都有排寫啦，係咪啊？你同佢對完，同埋多數都係好多 red marks 嘅，係嘛？咁跟住咧，同埋通常咧，佢寫嘢係為咩啊？為你份功課同埋為佢 exam 啫嘛。咁其實佢自己唔係真係為最終嘅目的，佢係要表達自己嘛，係嘛？跟住 listening 啦 ，listening 咧又係啦，聽你俾個 task 佢聽，要佢學啲字啊，咁啊呢度又係花時間咯喎。咁啊教完又唔知一定識咯喎。跟住你播1次2次啫喎，咁佢如果得譬如11分，一個 task 10分，佢得2分，佢係咪應該淨係聽2次算咧？你再播多3次俾佢聽，但係有啲人已經10分會攞晒㗎咯喎，咁鬼簡單啊，誰唔使啦，唔使播啦咁樣，唔好再播啦咁樣。但係你1分2分咁點算咧？有問題喎呢度又係嘛？跟住你對咗咁就算㗎咯喎，冇㗎咯喎，係嘛？通常係咁啦。再聽得唔得咧？咁又唔得喎。通常以前有個餅帶就喺你度啊嘛，唔會俾佢㗎嘛。最後其實你上 listening 堂要提高佢 listening 都係依賴 exercise 同埋 drillings。Speaking 啦，咁啊你讀成班一齊讀，最常見嘅問題就係話你自己同你讀就唔係嗰回事啦嘛，成班都好好聽㗎嘛，係嘛？咁同埋佢自己係返屋企唔會讀㗎嘛。跟住 present 啦，出嚟 present 好 time consuming 啦，其他同學會瞓着晒啦，係嘛？跟住 discussion， 咁其實聽得你呢組，我就聽唔到其他嗰5、6組㗎啦嘛。同埋講嘢就係講嘢啦，即係又係為考試，為 discussion 又係你話 discussion 咪做乖乖地咪做咯，唔乖咪唔做咯。咁其實又唔係一個即係我哋要表達嘅媒介嚟嘅。好，咁嗱。仲有 vocab 咁都係你啊默書啊嗰啲，其實好嘥時間啦。即我話即而家新校長其實佢就唔中意默書嘅。咁點解咧？其實都話啊，你既然又要默又要改你都要時間啊。一堂我係改唔晒一班嘅默書嘅有時嚇。咁其實有冇一啲工具我哋而家可以幫到手咧嚇？跟住喺默完你仲要 follow up 喎。重默喎，係咪啊 ？Drillings 咁其實你冇即時嘅 feedback 俾到佢嘅喎，以前你俾本 grammar book 去做，係嘛？好 grammar 好悶啦，係嘛？咁同埋都花時間，你呢堂講完 present tense， 下堂佢唔記得又要再重複啦。跟住練習啦，練習咁就佢其實都唔知道其實你唔知道咧。佢 grammar 唔識嗰條答案錯咗啦，譬如佢唔知道係加 s 啦，假設你唔知道佢究竟係唔識嗰個詞語，定係唔識個 grammar item， 而所以錯啊。好，最後 production 咁個時間咧，係咪 focus 到喺你嗰個 grammar item 嗰度咧？呢啲就 time consuming 啦，已經係在後話啦。咁啊，做死啲老師啦，如果做埋呢啲係嘛？好，咁我究竟喺溫師呢一班裏邊究竟點樣做咧？嗱，呢班就係溫師啦，咁有啲撇撇地咁嘅樣，有啲就，但係其實你見到嗱，真係如果你帶佢入 NS 做咧，其實佢坐得衰啫，佢
佢係做緊嘢嘅，同上堂嗰個面貌其實都係有啲唔同嘅。呢班係 mixed abilities 嘅，就唔係強班，又唔係弱班，有最強第一全級我哋班第一名嗰個就全級第二，譬如咁最尾嗰個就全級最尾咁係啦。咁嗱。首先第一樣嘢 reading 究竟可以點樣幫下手咧？即係我唔敢話我100%可以幫得晒頭先解決晒嗰啲問題啦，解決晒我就唔止淨係喺度啦，係啦。咁嗱，第一樣嘢我用 Quizlet 呢樣嘢啦。咁 Quizlet 呢樣嘢點樣幫到手咧？我咧就係解決呢個層面啫 ，target vocabulary learning 就呢一樣嘢盡量令到佢翻屋企做啦。咁樣咧啱啱就專登 log in 俾你睇下開咗啦嚇。其實咧。第一樣嘢，你係好快嗱，我啱啱你見到我哋講係 efficiency 啦，我哋自己可以好快就可以揼到啲嘢俾佢哋翻屋企做同埋玩。譬如我而家假設佢唔識，我而家個 target vocab 咧係 confidence 咁樣咧，只要我撳呢個 auto define， 跟住已經有啦。跟住有圖啦。嗱，我而家 log in 呢個咧係唔係 premium version 嚟嘅 ，free version 嚟嘅。咁有 limited 嘅圖嘅。咁但係咧大概200蚊左右，基本上咧就可以令你有無限嘅圖，或者你自己 upload 圖啦。而家呢個咧係唔可以 upload 圖上去嘅 ，OK？ 唔可以自己加聲上去，但係其實佢已經可以讀到聲㗎啦。佢有得讀嘅，係啦，我唔 show 啦嚇。佢自己可以讀到嘅，嚇。咁嗱呢個咧就令到你讀呢一個咧就好快啦。嗱，讀完之後究竟會點樣咧？有啲乜嘢佢可以玩到咧？翻屋企，假設我喺呢度啦，呢個已經做咗啦，咁樣啦，冇圖啦，但係咁 anyway。呢度你見到有咁多樣嘢俾佢玩，你究竟可唔可以設計到咁多樣嘢俾佢玩咧？一課書係嘛？可唔可以有 flash card 佢有圖讀到係啦，跟住有默書嘅環節嚇，即係佢讀呢度讀啦，冇開聲俾你聽啊，係啦，有解釋啦，跟住叫你自己默啦，喂佢自己默喎，唔係你同佢默喎，跟住。有 test 咧，佢有唔同形式嘅。如果你有圖擺埋圖落去嘅話咧，其實咧佢就會有啲係有圖，有啲係 matching， 有啲係 MC， 有啲咧係中文解英文咁樣。咁有啲同工咧，我見到咧係唔俾中文，咁你咪唔俾中文咯，你自己決定啦。matching， 咁呢個咧係好玩嘅，點好玩法咧？佢係成班一齊鬥嘅，鬥啲乜嘢咧？其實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有啲同學咧即係。好快啊！10秒佢就已經 match 到啦。嗱，佢原本唔識嘅可能嚇，個問題係，咁你係唔夠佢快啊。咁有時我就會同佢講話，喂如果邊個快過我咧，我就俾份獎品賽咁樣。咁佢又好快咁啊喺度玩啦。跟住呢度嗱，呢啲係 game 嚟㗎。咁呢個 game 點樣玩嘅咧？就係跌落嚟咁咧，你就打個中文字，或者調翻轉佢跌個中文落嚟，佢係打個英文字，咁就剷走呢粒石咁樣，咁佢就可以即係玩到高分啊咁樣。最後呢個 live 都係好玩嘅，點玩嘅咧？其實就係話佢自動幫你個班入咗去之後分咗組，咁大概係4個人一組咁樣啦。咁咧其實咧嗰4個人一組咧就唔係你呢度呢4個人一組喎，佢 random 咗可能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嗰度一個，咁咧有佢係點樣嘅咧？其實咧就係話佢會彈啲字出嚟，佢彈啲字出嚟，咁咧有啲解釋，咁咧嗰啲解釋咧可能喺你度，可能喺你度，可能喺佢度。咁咧，你哋自己凌空咁樣咧就要合作到啦，就要咧，譬如假設佢其實咧個答案喺佢度嘅，但係佢撳錯咗咧，就要全部再嚟過啦。佢有12個字左右啦，當你一個 quiz 咁樣咧。譬如第一題佢啱咗啦，第二題佢啱咗啦，第三題佢啱咗，第四題佢撳錯咗喎，佢就要由翻第一題開始過啦。咁咧成個課堂其實佢哋係好有氣氛，係不斷喺度凌空即係隔住咁樣嗌。咁當然呢啲就唔係無謂傾偈咁樣嗌，你係接受到嘅，佢哋喺度學緊嘢、玩緊又開心嘅，咁其實就冇問題啦。咁呢個我就會用 Quizlet 呢個工具咧嚟幫手解決啱啱即係學vocab其實好悶啦，同埋咧好花時間啦嘅問題啦。咁你見到會有 game-based learning 啦。
好，亦都係 SRL 嘅一個部分啦，因為咧其實可以即係 keep track 到佢哋嘅我啱啱講咧200幾蚊買一個咧係好抵嘅，但係咧我係 share 晒俾我全部同事英文同事用嘅。我自己買一個，跟住我 share 俾同事用，係啦。咁係啦，即係我自己既然我都要用啦，咁我又唔好意思即係同學講話，我自己一個用，跟住就賣啦咁樣，咁又未推到啲同事用喎。咁嗱，我自己買咗200幾蚊，咁跟住大家同事用，其實大家都會用到嘅。咁譬如你就見到，想問下你話俾200幾蚊咧，係咪可以之後跑翻買？我覺得可以嘅，但係嗰個手續上面咧，就係你要揾公司幫你碌卡。係啦，即係佢要我哋賣嘢要單啊嘛，其實嗰個程序就應該係咁啊。咁佢會浪高咗啲價錢咯，即係可能你200幾蚊，200蚊就變250蚊咁樣，咁爭少少錢咯嚇。但係你爭少少錢又唔係俾唔到嘅，係啦，即係等於我諗係等於淘寶咁樣係啦，你就要揾公司幫你淘啦嚇。呢度一樣，你要揾公司幫你買碌卡買咗，跟住俾張單俾學校，咁跟住就叫學校買咯。咁其實你話係咪俾唔到咧？唔俾，你當200幾蚊，佢落到400蚊咧，你都買到嘅其實。咁你成個咁嗱，你當然要個程序嗱，佢一年400蚊，得1年200蚊嚇，咁其實好抵啊！你自己俾都值嘅，其實都。咁個程序就唔算太麻煩嘅。咁我通常就喺7月左右，咁我 renew 一次咁樣。你有免費版？免費版嗱有咩嘅 limitation 咧？就係佢唔可以你自己加個讀音落去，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唔需要嘅。佢只限 show 10張圖，即係譬如啱啱 confidence， 咁你個10張圖有機會唔啱咧，咁就冇啦，係啦。咁你唔可以自己 upload 圖上去。咁買就係買呢樣嘢，同埋仲有其他嘢。免費版我咪唔可以 check 到佢哋。係啱，係啦，唔可以 keep， 即係唔可以睇到佢 progress， 係啦，就所以都抵買嘅，其實係啦，因為我呢個唔係，我呢個係免費版，所以我睇係啦。其實咧嗰個圖咧就係點樣咧？係啊，即係我唔夠時間咁樣慢慢揼，逐嚿好似 Miss Cole 咁樣揼出嚟。其實就係話每個同學仔佢究竟玩咗咩 game，幾多分嚇？咁有啲你見到咧，其實冇玩過咁滯嚇，有啲就玩咗2隻 game 咁樣，咁你就同佢講咯，喂，你玩得過啫喎咁樣，你冇得即係你唔識過咁樣，咁你就係靠呢個方法嚟即係幫佢啦。好，呢個就係功課咯喎，即係 Flip 雖然話 Flip 其實就唔係用影片咯喎呢度嚇，即係另一種嘅 Flip 啦呢個。跟住喂。頭先就話 target word 啫，咁而家唔 target 嗰啲其他你話唔識嗰啲咧，咁佢自己搞掂啦。Google Translate， 咁有時我上堂叫佢做嘅，咁佢上堂做完之後查完之後咁點咧？其實咧就係要佢 present 下自己喺組裏邊。咁有啲譬如 think pair share 呢啲嘅策略喺小組裏邊玩啊 puzzle reading 啊呢啲。咁同埋咧。呢一個層面又係教佢 IT literacy 咯喎，係嘛？即係你 Google Translate 係咪成篇揼晒落去 translate 晒咧？咁又係要同佢講，喂，你咁樣冇幫助喎對你學英文，你唔識喎其實。你冇問題，你咪成篇揼落去咯。OK， 你一陣間解俾我聽啊，咁佢搞到咪得咯啊？因為我班有一個最差嘅學生，其實我就係用呢個方法幫佢啦。佢真係慢慢揼落去，打字都打勁耐咁樣，我喺側邊改住嗰等佢。咁跟住咧，我叫佢喂，你冚埋話俾我聽。咁嗱，最差嘅學生佢都會做到少少嘅。OK。咁 class time 就做呢啲啦，同埋你可以真係做 reading comprehension 係要嚟做 assessment， 然後有時間真係再叫佢再做啦。如果唔 OK 嘅話。咁同埋睇 reader， 咁我哋就上堂多啲做 presentation 啦。好 writing 咯 ，writing 點做咧？咁真係用 Episode 啦。Episode 啱啱 Miss Cole 都講得好詳盡個用途，咁我唔再點講啦。其實就係第一樣嘢，嗰個 genre 我就擺咗係即係自己拍段片，咁整段片，咁跟住咧就話俾佢聽下究竟有啲咩嘅嘢要留意啦。咁少少同你睇下條片啦。好，
唔識答㗎，會有機會嚇。即係少少呢個版面又會吸引啲啦，係嘛？咁啊，同佢講啊，究竟唔同嘅 step 究竟要加啲乜嘢啦？咁起碼俾咗個框架佢，究竟佢要做啲咩先？咁嗱，呢個咧其實已經係幫咗有啲同學一把㗎喎，因為佢其實要記呢個 format 嘅過程，其實都已經係有個困難，或者令到佢寫作上面冇咁暢順㗎啦，已經。咁嗱，呢個位置咧，咁喺呢度咧，其實咧就藉住中間你見到頭先有啲問題啦，測試佢究竟理唔理解到，同埋都幫佢理解條片啦。咁跟住咧就講呢一啲嘢啦。其實譬如下年再寫 letter of advice， 我相信佢都唔記得㗎啦，嗰個 format。咁再攞翻呢條片出嚟，其實應該咁講，呢一年裏邊佢唔止寫一封 letter of advice 㗎嘛。其實佢寫第二次、第三次，有啲同學已經再要睇翻條片啦。咁佢真係需要重睇嘅。咁你見到呢個咪就係自主學習咧？會叻嗰啲佢唔使睇嘛，唔叻嗰啲佢唔記得，真係要再睇嘛。咁呢個就係自主學習嘅一個精神。好跟住上堂究竟做啲咩咧？咁上堂就真係你呢個我自己都冇做過，但係真係可以寫做一個協作嘅寫作啦。咁同埋你真係唔需要再咁多時間教佢冇事，而冇時間叫佢上堂作，跟住叫佢翻屋企作，翻屋企其實佢唔識作，最後你都要留堂作。咁呢度咧，你就可以上堂真係叫佢作，然後俾 guidance。咁其實所以講句叻嗰啲嘢唔使你街嘅嗰個時間，係嘛？渣嗰啲就真係要你幫啦。同埋好嗰啲你咪俾 feedback 咯。呢度你要點再做多啲喎，你咁得閒喺度坐係咪啊？咁啱啱講到就係少啲 anxiety 啦，已經。你幫到有條片啦，如果叻嘅佢唔需要幫啦，又係佢自己寫咗喺，即係你預備啲啲備課工作紙俾佢，佢真係寫低咗，佢咪自己喺嗰度睇咯。咁如果唔得嗰啲，咪話你再睇多條片，我同你一齊睇，你真係咁樣跟住做啦咁樣。有啲真係你咁樣 step one step two 都唔 OK 嘅，即係做唔到啊！你咪同佢講話，你而家 step one 其實就係咁，你寫 B 喺邊個，咁就係幫佢同佢一齊睇呢片啦，咁會好咗嘅。好，咁跟住咧。listening 咯，又係用 episode 啦。我自己咧就會點樣做咧？我係用 performance 嘅，咁我就會影咗嗰版書，然後佢有 ebook 噶嘛，佢有 audio 噶嘛，咁跟住 audio 就攞剪片工具黐咗嗰版書落嗰段帶裏邊，咁跟住咧就俾佢嗱中間就插啲問題係啦。我基本上咧係大概一個答案就應該咁講一兩句對話就問佢一啲問題。跟住咧，佢答咗之後，我俾翻嗰一兩句嘅即係嗰個 tape script 俾佢。當中有啲乜嘢心字，我就直情查埋俾佢啦。Form 1啦，呢個就要查俾佢啦嚇。咁嚟咁樣咧嚟幫佢 listening 嗱，因為其實佢哋咁弱咧，即係有啲同學係好弱啊，即係完全聽唔到嘢，或者完全唔好話聽唔聽到係唔識字嘅，根本個最大問題係嘛？咁佢唔識字，你係咪要？佢連個字都唔識，佢梗係聽唔到啦。咁你呢個層面就要幫佢啦。同埋咧，佢哋唔睇題目噶嘛，睇題目我都要考佢嘅喎。呢度睇一睇啦。嗱，你見到我黐住咗嘅，呢版書係俾佢嘅。咁跟住咧，我問佢嗱，呢度其實已經講完嗰個 instruction 㗎。我就問佢，其實你呢個 task 要做啲乜㗎？係填 A、B、C 啊，定係 tick 㗎？佢完全唔會諗喎。其實有啲同學。我見到有同工影相，咁樣嘅。咁唔同嘅 task 我就會問佢唔同嘅嘢㗎啦，盡量即係你唔係太深啦，叫佢諗下你應該準備做啲乜啫嘛。咁跟住嗱，呢啲咧原本係字嚟嘅，咁我而家就變咗圖啦。究竟 D 係乜嘢嚟㗎？咁佢知道 supermarket 唔代表佢知道佢個腦撈到嗰嚿嘢係咩嚟㗎嘛？明唔明啊？佢 supermarket 呢個就誇張啲啦，即係其他有機會唔知係咩嚟㗎嘛。跟住咁你就講完啦喎個答案咯，咁你啊俾張圖佢1、2、3、4，喂邊個格先啱㗎？咁你要俾佢揀啦喎。咁有時有啲 fill in the blanks 嘅喎 variety 嚟喎呢個係嘛？咁就不斷問佢啦。呢度擺落咗張圖啦，咁大概咧就會有用咁嘅形式咁呢度我 show 唔到啦，即係冇答個答案都可能照答。你見到咧，我係有解釋俾佢嘅，一句嚟嘅啫。
佢淨係學咗呢一句，你都即係哇好正啊咁樣啦，係咪啊？咁咧跟住嗱呢個佢前期功夫啦。我要 check 佢啦，究竟有冇做啦，督佢入去 MMS 做啦。如果翻屋企唔做嘅話，咁跟住做完，如果佢係唔夠50分，嗱，如果得咁呢啲咁嘅題目，其實幫晒佢，佢都攞唔到50分，抵重做啦，係嘛？咁你就要逼佢重做啦。咁佢又啱啱，其實如果你見到有留意有個圈圈咁嘅物體咧，其實就係 reset，佢就重做一次啦。咁當然佢唔想重做，佢係要俾心機做啦，係嘛？好，咁。即係你話啊，佢好似好唔自主喎，好自主學習其實就唔係話你完全放手俾佢做晒嘛，而係佢未自主到，你就要令佢自主啊嘛，開始準備佢。好，咁跟住咧，嗱呢個就係佢翻屋企做啦。咁上堂做咩啊？上堂嗱，我調翻轉啦，我真係成日話 assessment for learning 嘅咩？咁咧我就淨係真係做個 assessment 啦。佢嚟評估佢究竟 O 唔 OK， 同埋加啲類似嘅 task 俾佢。好，咁跟住咧 speaking 究竟做啲咩咧 ？text to speech， 咁利用呢個功能咧就幫佢讀書啊嗰啲。咁係咩咧？帶篇嘢落去，咁跟住咧就俾佢聽，自己翻屋企聽，自己翻屋企讀。咁你真係上堂嘅時候就真係淨係聽佢讀，或者課後嘅時間淨係聽佢讀得啦。Fluency Tutor 唔夠時間講係咩嚟啦？一個好好用嘅英文工具。咁其實就係簡單個概念就係話啊，佢同學仔可以用任何一篇嘢讀咗書落去，你就可以即刻聽到，連直情係邊個字讀錯咗，你都可以話俾佢聽，揀啊呢個字就係 mispronounced 啦。上到堂你真係可以做一啲 class time discussion 啊，俾 feedback 嘅嘢。而你而家 IT 咁強，基本上你可以錄咗佢，跟住再俾 feedback。我係可以用 episode 嚟俾 feedback 佢。點做咧？就係你叫佢錄咗，變咗做 MP4 一段 video 啦，跟住你擺上 episode， 你係咪可以中間插問題插字啊嘛？咁你咪佢講完一句，佢有讀錯，咪話俾佢聽，你呢個字錯咗喎，或者你呢度應該講呢啲內容先好啲喎，咁樣咯。咁啊，又係一個好即係幫到同學仔嘅方法啦。Grammar 咁一樣拍片，跟住 follow up。咁我當中片咧會俾埋個 cap 佢嘅，嚇解釋埋啊呢個字其實呢個字就咁解啦咁樣。咁 class time 就真係睇佢做啦，嚇做完佢翻屋企對又得，或者調翻轉佢學完翻嚟先做又得。或者有時上堂睇都仲得，係嘛？好，咁最大另一個即係 hidden 嘅用途咧，就係你代課嗰時就好有用啦。有啲同事冇翻學啦，冇翻工啦，咁你突然間要上去代堂啦，咁又好似帶套戲上去俾佢睇，又好似有啲無聊或者係點樣咁樣冇嘢做咩？嗱呢個位就好啦，即係喺 episode 即刻 search 一啲同工已經世界各地同工已經預備好嘅一啲片，咁你又埋問題又埋剩嘅喎，咁樣基本上咧佢有一個學習嘅時間啦，咁就唔會嘥咗啲時間，即係好似無無聊聊喺度睇片咁樣啦。咁最終都係想咁樣嘅啫。好，少少講多推行嘅成果。嗱，基本上呢個就係我學校即係有 flip 到嘅級別嚇，全部有 flip 啦。超過一半嘅老師都有呢啲，咁唔講呢啲嚇，呢啲好行嘅，你自己睇啦。好，需要改善嘅地方，咁呢啲同工覺得係咁樣啦，咁啊嗱。最重要呢度啦，其實做一個中一級嘅問卷，橫向縱向咁樣分析咗啦，咁就住呢幾個範疇啦。好嗱，其實睇得最多片一定我班，跟住就到 1B， 跟住就到 1A。1B 嘅英文老師都有俾佢做下 episode 嘅，1A 都有嘅，不過 1B 相對多啲。咁其實咧唔關 flip 事嘅，就係咧佢哋多數80% 自己話都中意上堂活動多過聽書嘅，然後。嗱，以下呢扎嘢咧，你見到咧 1B、1C 多數9成9嘅題目咧都係個數字會好過 1A 嘅，包括上堂專注啲啦，即係覺得充實咗啦，上堂嚇更加有幫助啦，寧願減少聽書嘅時間啦，嚇咁啊識多咗嘢啦，自己會發掘多啲唔同嘅嘢啦，咁樣等等係啦，滿意啦都係啦，咁。啱啱咧就係、其實啲同學仔咧可能冇乜認知咧，就對啲片咧長度冇乜喜好嘅，但係3分鐘有啲同學又覺得太長，一個同學覺得太短，咁所以咧我覺得3分鐘嗰個時間咧應該就啱㗎，唔好太長啦都，就係咁啦，多謝。